去到第19條啦，咁係一條好高難度嘅 probability 問題嚟嘅。咁我哋望一望先。咁 A part Ada 同埋 Billy 咧，咁佢就玩咗 game 啦。咁個 game 咧就有2回合嘅。咁啊，第一回合咧 Ada 同埋 Billy 咧，佢哋就輪流擲一個骰仔啦。咁啊，邊個擲到3咧就贏㗎啦。咁啊 Ada 同埋 Billy 咧輪流玩，咁啊直至一個人贏。咁啊 Ada 擲先嘅。即係其實有機會可能佢哋一開始就擲到3就完，或者可能佢哋擲好耐，大家都擲唔到3，搞咗好耐，然之後先擲到3嘅。咁總之我哋而家要計嘅係 Ada 贏嘅機會率。好多同學誤會咗啊 ！Ada wins the first one 嘅機會率咧，佢唔係講緊 Ada 第一次擲就擲中啊，係講緊佢呢個成個遊戲係第一回合下邊嗰8個波啊，8個窿啊，第2回合係講緊 Ada 贏呢個遊戲嘅機會率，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咁樣理解嘅。咁啊，直接寫啦。required probability 啦 ，probability 呢啲題目直接寫得㗎啦。咁點樣先可以 Ada 贏啊？咁啊，最簡單當然就係佢一開始已經直接擲到3啦，咁佢係贏啦。OK， 咁啊其次嗱有另一個 alternative 可能性嘅，就係講緊 Ada 一開始咧係擲唔中3嘅，擲咗其他，跟住就到 Billy 擲，咁啊 Billy 都擲唔中3，擲咗其他，然之後去翻 Ada 擲中3，係咪？呢個都係可以係 Ada 贏嘅另一個可能性嚟嘅。當然機會可能細少少，因為迂迴嗰啲嘛。咁啊，仲有另一個可能性嘅 ，Ada 擲唔中 ，Billy 擲唔中，去到 Ada 擲第2次都擲唔中，去到 Billy 第2次都擲唔中，去到 Ada 擲第3次擲得中啦。咁其實仲有無數個可能性嘅。一見到呢啲咁嘅無數可能性嘅嘢咧，你就諗到係用 S 無限㗎啦。OK， 咁啊 S 無限點樣用嘅？咁啊揾翻呢個數嚟嘅 first term 先啦。咁啊 ，it is a GS。因為一定係 GS 先有 S 無限㗎啦。with A 係1/6，R 咧係你撳計數機將呢嚿嘢除翻呢個嘢，第2個 term 除翻第1個 term， 你會除到係25/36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會話個 probability 咧繼續計落去係等於 A/1 減 R， 然之後就撳計數機撳咗佢咯喎。咁啊，你應該咧會撳到個答案咧係6/11嘅。即係代表 Ada 贏嘅機會咧，其實係一半多少少嘅。點解 Ada 贏嘅機會大啲嘅？因為 Ada 擲先㗎嘛，咁一開始擲中 Billy 根本就冇得講啊。咁所以咧 Ada 其實着數啲啲嘅，係啊，唔會計到1/6嘅。OK， 係啦，係一回咁嘅事，即係高難度嘅 probability 永遠都係㗎啦 ，step 好少嘅啫。但係你真係要諗咧，要諗得好仔細嘅，係啦，呢個咧好高難度嘅。咁啊，去到 B part。第2彎咯喎，咁咧就會有啲波抌落去 one by one into a device containing 8 tubes， 咁你會見到啦。咁啊個波就會跌落去，隨便入一個啦。每個窿最多可以裝3個波，即係佢唔係話入完就唔可以再入嘅，入完可以再入咁嘅意思。OK， 咁呢個 pair 咧係有2個 option 嘅。第一個 option 咧就係佢抌2個波。OK， 2個波如果係跌落同一個窿咧，就會有10分。呢度10分啦，或者呢度10分啦。如果嗰2個波係 adjacent tubes， 即係講緊2個黐住咁樣嘅窿啦，或者咁樣啦，咁就會有5分。如果唔係咧，就冇分。OK， 第2個 option 咧就係3個波。咁啊，嗰3個波如果同一個窿就50分啦，3個連住嘅窿係10分，2個連住嘅窿係5分。我哋陣間再睇，因為 B1 咧真係要計 option 1嘅啫。B1 佢就話。如果個 pair 係揀 option 1嘅，即係佢玩2個波咋，佢問你個 expected number of tokens got， 佢平均即係佢 expected value 會係幾多？2個波咧，即係我哋其實畫表嘅做嘅咋 probability。OK， 2個波咧 B1 咧，其實我哋係畫翻個8×8，因為第一個波有機會係入1號窿、2號窿、3號窿、4號窿、5號窿、6號窿、7號窿或者8號窿啦。然之後第2個波咧，又係有機會入1號窿、2號窿、3號、4號、5號、6號、7號或者8號。咁其實咧，你就應該會構建咗一個8×8嘅正方形表。咁入邊咧就羅列晒佢嗰2個波嘅全部可能性㗎啦。即係第一就係代表入11啦，
跟住1、2啦、1、3啦，如此類推。咁然之後咧，我哋就直接喺呢個表嗰度睇翻，喂，究竟佢幾時會攞到10分㗎？佢攞10分嘅機會係幾多㗎？OK，咁啊攞10分，呢個會攞10分啦。佢仲有10分、20分、30分。嗱，可唔可以重複㗎？有時我哋畫呢啲表要查咗個對角，今次係唔會查㗎嚇，因為題目講到明咧。啲窿係可以最多裝3個波，即係你入完一個波咧，唔會影響你第二個波係咪入翻嗰度㗎，可以入翻嘅。呢啲係10分，咁你就會發現咧10分嘅機會其實係有8個可能性嘅。咁邊啲情況係5分咧？就係2個係黐住嘅 tube，即係入1號、2號啦，呢個5分。1號、2號、1號、2號、3號都係黐住啦，3號、2號、3號、4號。如此類推啦，即係全部小蛙蝦隔離左右嘅嗰啲都係唔攞5分㗎啦。咁啊，我哋咧計晒咧就可以直接即係 expected value 㗎咯喎。咁啊，其實一條式過就得㗎啦。佢平均會攞幾多分啊？咁啊，佢有8/64咁多嘅機會係攞10分嘅，乘翻佢，再加有14/64咁多嘅機會係攞5分嘅。咁佢有幾多機會攞0分咧？其實就係餘下嗰啲格咯。咁你寫唔寫得得嘅其實，或者寫埋出嚟啦。其實佢乘0嘅咋，乘0其實你唔使理佢㗎，講真。呢個機會係攞0分嘅。OK，呢個就係 expected value 條式啦。將個 probit 乘翻個錢，加翻另一個可能性嘅 probit 乘翻佢對應嘅錢。如果你唔係好理解咧，其實你可以咁諗嘅，即係你呢個係10，呢個係5，呢個係0000，呢個係5，呢個係10，呢個000，呢個50000，你將全部數字加晒佢，除翻個平均，除翻64，咁其實就會計緊個 expected value 㗎啦。你都可以用嗰個方法去理解嘅。其實我哋而家都係除緊64嘅啫，不過我哋喺每一個份數已經除咗啦。咁就唔係全部加齊先再除，其實冇分別嘅。OK，咁啊，跟住之後咧就撳計數機㗎咯喎。咁啊8/64乘10加14/64乘5，再乘0嗰度唔理佢啦。咁我會計到係2.34375，照寫出嚟咯。當然你寫份數都可以嘅，係啦，計數機都轉到俾你嘅。咁啊可以啦。OK，嗱 B1 就係咁樣啦。咁啊呢一度咧其實已經4分嘅啦。去到 B2、B3咧呢啲超級高難度。係特別係 B2咧，其實係 B2係超級高難度嘅。B2佢就問 which option should the payer of the second one adopt in order to maximize the expected number of tokens？ 換句話嚟講咧，其實即係你要計埋 option 2嘅 expected number of tokens， 然之後去比較邊一個 option 係大啲嘅。咁啊點樣計 option 2咧？咁啊高難度嘅，好難，因為佢3個波首先咧，佢係唔可以畫表嘅。因為你2個波先會打橫打直畫到表嘅啫，咁變咗你嘅需要計法咧，就基本上一定係即係要計出嚟啦。咁點樣計咧？用 C 定係用 P 定係用份數嘅咧？呢一題咧唔會用 C 同 P 嘅。點解咧？C 咧係講緊你係例如係8個人同時揀3個人，就係8C3咁樣啦。咁啊揀完唔會重複嘅。呢一道問題咧，你個波跌落去俾你可以再跌翻入去㗎，你可以重複㗎，所以唔會用 C 嘅。P 都唔會用嘅。因為 P 咧都係唔重複去揀，同埋 P 會排埋次序。咁呢度即係啲波雖然話有前後次序，但係始終個問題就係佢可以重複，所以唔會用 P。所以一定係成題咧係用份數去做主軸㗎啦。OK， 用份數即係咩意思啊？即係例如你逐個波諗咯，咁你第一個波跌入呢度咪1/8咯，跌入呢度咪1/8咯，咁樣去諗嘅。OK，咁啊，我哋咧就要逐個 case 去計啦。咁啊 B2 先啦喎。OK，B2。咁啊，我哋而家重點係 focus 喺個 option 2去計下佢個 expected value 啊嘛。咁我哋就計下 probability of 嗰個50 token 係幾多咧？即係3個 case，我同我分開去計咗佢啦。50個 token 即係講緊3個波係全部同一個窿嘅。OK， 即係 either 係咁樣或者咁樣，如此類推。咁我哋逐個 case 計先啦。如果3個波都係入晒呢3個窿嘅機會係幾多咧？咁啊，第一個波入呢個窿1/8咯，第二個波入呢個窿1/8咯，第三個波又入呢個窿1/8咯。咁所以咧個機會就係1/8乘1/8再乘1/8。咁但係唔係得呢個可能性噶嘛？可以3個波入晒呢個窿噶嘛？可以3個波入晒呢個窿噶嘛？機會全部都係1/8乘1/8乘1/8嘅啫。有幾多個可能性咧？呢度有8個窿噶嘛？所以 total 咧係會有8個可能性嘅，乘翻8。你就會計到咧，其實3個波入同一個窿係1/64。好多人咧會誤以為係1/8嘅3次，1/8嘅3次你計緊係3個波都入1號窿嘅機會率。
你就忽略咗3個波都入2號窿啊，3個波都入3號窿啊，等等等等，所以你會計漏咗嘅。OK， 其次咯喎，咁啊有50分嘅可能性就仲有10同埋5嘅可能性。咁啊10個 tokens 嘅機會率係幾多咧？咁我哋望一望，3個波要入3個 adjacent 嘅 tubes，咁啊即係可能係咁樣啦。第一個 case 啦，第二個 case 啦，如此類推，去到最右都得嘅。咁我哋逐個諗 ，OK。我要3個波係入出嚟係咁樣嘅，我畫出嚟係咁樣嘅。究竟個機會率係幾多咧？嗱，其實可能性係多嘅。OK，因為咧你唔一定係1%乘1%乘1%。點解唔啱咧？因為你唔一定係第一個入呢個，第二個入呢個，第三個入呢個。你仲可以第一個入呢個，第二個入呢個，第三個入呢個。咁都係1%乘1%乘1%嘅。其實成題咧永遠都係串連1%乘1%乘1%。不過我哋要數究竟有幾多個唔同嘅可能性。係啦 ，OK， 咁我哋排一排噶咯喎，即係其實我哋個次序咧可以係1、2、3咁樣入啦，即係第一個波入1號窿、2號窿、3號窿，1、3、2啦，2、1、3、2、3、1、3、1、2、3、2、1，OK， 其實我哋有6個唔同嘅入法嘅，咁每個咧佢對應嘅 probability 都係1%乘1%乘1%㗎啦。如果你心水清咧，其實我哋呢一個位。我哋可以用3P3呢個工具去幫手，因為我哋數緊個次序，其實係啦，咁啊或者直接數都得嘅，咁啊有6個啦，咁但係即係你細微咁睇嗰3個波入呢3個窿就係有6個可能性嘅喎，咁佢有機會係入呢3個波窿又係6個可能性，6個、所以總共有幾多個咧？應該係再乘翻6㗎，因為我畫咗即係6個 adjacent 嘅 case。咁所以咧，其實就會有36個可能性。咁所以咧，我就會話呢個嘅 probability 就係都係1%乘1%乘1%。不過咧，會有36個可能性。咁計出嚟條數咧就係9/128嚟嘅。去到最後咯喎，嗱最難嗰個啦，我哋要計5個 tokens 嘅可能性，即係講緊3個波係跌落2個 adjacent tube 嘅。嗱，有好多同學誤會咗，以為咁樣同埋咁樣都計，唔係嘅。佢嘅原意咧，佢係想講咧，嗰3個波都係喺同樣地2個窿，即係一定 either 咁樣啦，或者咁樣啦，或者呢啲情況嘅。OK， 咁我哋首先咧就係宏觀地睇下，究竟即係我哋當佢入完3個波之後，去到最後啦，佢究竟係有幾多個唔同嘅位置咧係滿足到呢個條件嘅咧？佢可以咁樣係滿足到個條件嘅。即係我哋當佢擲完3個波之後先睇，因為我哋而家咧其實一定係1%乘1%乘1%逐個波去睇㗎啦。不過我哋睇下究竟有幾多個唔同嘅可能性。除咗咁樣咧，仲可以咁樣都得㗎喎。即係你多嗰個波你可以喺右邊，唔係定喺左邊㗎嘛。咁所以呢度咧已經會有2個唔同嘅最後嘅情況㗎啦。咁當然啦，佢可以係集中喺呢2個窿，即係咁樣或者咁樣，咁又會有2個嘅。咁啊可以集中喺呢2個窿，兩個，所以你會發現咧，其實應該係會有14個唔同嘅情況嘅。OK， 14個唔同嘅情況。咁啊，每一個情況入邊咧，我當例如呢個情況啦，每一個情況入邊咧，其實啲波咧個次序咧都係要數埋有幾多個唔同嘅次序嘅。永遠你數呢啲 case 咧，如果你用份數去計嘅話咧，即係你分 case 咧，你記住呢個 case 咧，你要諗埋。即係你係當3個波入晒入去之後，你睇下佢最後可以出啲咩？係啦，呢個係第一。然之後你要乘翻每個唔同嘅位置入邊咧，其實佢個先後次序咧都係有變數喺度，你要乘埋嘅。例如呢個2個波入1號窿，另一個波入2號窿，你可以係入112啦、121啦，或者211，即係講緊。入2號窿嗰個波咧，唔一定係第一個波㗎嘛，可以第2個波或者第3個波，所以又會有3個變數。咁啊，每一個 case 14個 case 入邊，每個 case 都會有3個次序嘅變數嘅。咁所以咧，總共嘅 probability 咧，或者總共嘅 case 咧，1%乘1%乘1%啦，再乘翻14乘3，即係42。OK， 呢個就係我哋啱啱計過嘅嘢啦。咁啊，然之後你撳一撳計數機咧，就會係21/256。咁啊，嗱計到呢度咧就差唔多計完㗎啦。咁啊，然之後咧就計 expected value of option 2啦。咁
咁個 expected value 就係首先你有64%嘅機會係攞50個 token 啦，然之後你係有9/128嘅機會係攞10個 token 啦，最後你就係有21/256嘅機會係攞5個 token 啦。冇 token 嗰啲咧我唔計啦。咁睇下呢個大啲定係上面 option one 大啲啦。呢個咧我會大約計到係1.89453125左右。咁啊，你當然啦，你可以轉做份數嘅，係啦。我呢度咧就冇轉做份數啫。咁啊，大約咧你應該係會計到呢個數嘅。呢個數同翻上面嗰個比較咧，佢係細過2.34375嘅。記住，因為呢題咧始終都係 explain your answer 嘅題目，你要有個字啦，有條式啦，比較個答案啦，最尾佢應該揀邊個啊？佢要 maximize 嗰個 expected number 嘅，所以咧佢應該係 choose 呢個 option one 嘅，其實係 option two 比較複雜，但係原來計出嚟咧個數咧其實係冇賺嘅。OK， 咁啊計完㗎啦喎，去到 B3啦。B3咧佢就話將兩彎串連啦。Only the winner of the first one pays the second one。咩叫 winner of the first one 啊？即係講緊一開始輪流擲骰仔嗰個遊戲。OK， 佢話 it is given that the payer of the second one adopt the option which can maximize the expected number。即係佢會玩 option one 嘅啫 ，option two 係唔使理㗎啦。OK，Billy 就話啦 ，Ada 最尾冇 token 收嘅機會咧係大過0.9。咁啊問你啱唔啱？咁啊，即係我哋今次要針對 Ada 冇 token 收嘅可能性。OK， 咁啊 B3 我哋做喺下邊啦。B3 咁我哋寫 probability that Ada has no tokens。其實佢點樣先可以有 token 㗎？其實幾高難度㗎喎。佢要首先第一彎贏咗，然之後先有得玩第二彎。跟住第二彎咧，佢要中咗呢兩個情況，佢先會有 token 嘅。Otherwise 咧，佢都係冇 token 嘅。OK， 咁所以呢題咧，其實我哋有兩個可能性嘅。第一個可能性，我哋就真係分 case 去計下佢冇 token 嘅機會率啦。當中包括佢第一彎輸咗，第二彎冇得玩，唔使計㗎啦。同埋佢第一彎贏咗，但係第二彎之後輸咗，呢兩個 case 要加埋佢。或者我哋可以用一減嘅方法。我哋集中計其實佢有 token 嘅機會率，然之後再一減佢。咁呢度我就用後者去試一試下。OK， 佢有 token 嘅機會率係幾多咧？佢第一彎要贏，第一彎要贏咧，你上面計咗㗎啦，咪11/6咯。OK， 然之後佢第二彎一定要係一係有10蚊，一係有5蚊。第一彎然後串連會成啦。咁啊，佢有 token 嘅機會率係幾多咧？其實就係小蝦蝦或者紅色都得，就會係8/64呢個10蚊大獎，或者呢個14/64嘅細獎，呢兩個 case 都得嘅。OK， 嗱就係呢兩個情況啦。咁啊，呢度係佢有 token 嘅機會率，你一減翻佢，你就會計到冇 token 嘅機會率啦。咁啊，條式其實就係咁嘅咋。OK， 唔係話好長㗎，會計到係0.8125。係少過0.9嘅。explain your answer 題目要有文字啦，要有式啦，要比較嗰個數值啦。然之後最尾佢問你係咪同意，人哋話係佢係大過0.9嘅喎，你發現咧唔係大過0.9嘅喎，所以最尾咧係咪 correct 咧就係 incorrect 啦。就係咁啦，咁啊做完啦，咁啊好高難度嘅呢啲破必始終咧。即係去到最尾嗰題咧，變化好大嘅。即係其實係啊，佢係都係好異常嘅，同我哋平時做嗰啲咧好唔同嘅。我會咁樣講啦 ，A 咧其實有難度，但係你勉強可以識。B 一其實應該要識嘅。OK， 因為畫表嘅啫，你唔好俾佢打亂咗。B 二咧就極難啦。B3咧好多同學正常，因為你 B2都卡住咗啦，B3咧都冇睇㗎啦，都搞唔掂㗎啦，就係咁樣嘅情況啦。